哇！大家好，我係鐵粉睇飯。今日係去台北嘅第3日，但係今日打風，所以咧而家朝頭早唔係，而家係晏晝嘅3點幾咧，我哋都仲喺 Airbnb。咁而家咧就煮緊嗰啲，琴日喺 Family Mart 買嘅啲杯麵啊嗰啲啦。唉，我唔想，我都想出去食，但係啲嘢又好似冇開。咁啊睇下今晚晚市有冇開啦。咁啊開始我哋第3日嘅行程咧，就冇乜行程嘅，睇下今晚有冇咩巴可以去啦。好，食嘢先。嘿啊！呢個搞咩啊？你開工啦？你要開工啊？呢個人話呢包嘢好好飲，好飲到要成個篋帶翻香港。其實冇好飲到話要買翻香港，我純粹想做鳩嘢。OK，係咯，佢係好似喺奶茶好嘅，香港人啲會有種手搖嘅感覺喺入邊啦。食嗰兩隻都係冇咁誇張，但係佢有種手搖嘅感覺。食嗰個食飯嚟，似自己整。以師哥話春光助茶，飲冰室下集，奶豆號綠茶。點解豆號嘅？唔係點咧？係綠豆奶茶。係喎，綠豆號奶茶。好凝重啊！講啊！好飲。好，咁我哋就食完嘢就出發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台北車站，再揾下嘢食啦。頭先嗰啲都食唔係好飽，因為而家已經係晏晝嘅4點3啦。喺 Airbnb 起咗成日，好似有啲廢添。希望陣間有啲嘢做咧，攞啲嘢做下，充實翻個行程。Find myself wondering what did happen to the last 10. I ran away with my life, fast forward, never turn back again. It's kind of funny that the more we pass time, the more we need to set the rewind. And 19 was the year I had to leave you, but now I'm seeing all the signs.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lieve it's true. I'm just as surprised. 再嚟啊！哦，你好彩啦，下一粒係杏仁。有冇啲？但佢個頸好靚喎，佢係真係係啩？杏仁嚟嘅。廣州東莞 QC。啱啱就行完台北車站嘅一條地下街，就行勁遠，咁就去到呢個北門站。咁我哋就預備咧就去食晚餐啦，應該係打邊爐。咁我覺得頭先條地下街好過癮，好似去咗大阪咁樣。大阪有一條一模一樣嘅地下街喺嗰條唔知咩道頓北嗰邊扭咗幾隻蛋啦，但係就冇乜嘢好買啦，因為想買到喺日本買晒。咁我哋而家就打邊爐。咁我嚟咗呢間打邊爐嘅地方啊，叫芥窩係嘛？我都唔知佢算唔算啲正宗嘅台式火鍋啦，因為我叫嗰個有啲似雞煲。
其實除咗我呢一個好似麻辣雞煲咁樣嘅湯底之外咧，仲有啲養生啲嘅湯底俾你揀嘅。肉方面咧就冇乜太特別噶啦。不過呢個咁大嚿響鈴咁嘅樣嘅嘢咧，我真係食咗好多嚿啦，因為可以入膠。我哋鏡頭，先冇嘅，嗱冇嘢。打完個邊爐啊，就開始我哋嘅飲酒之旅啦。咁我哋約咗一個遲嚟嘅朋友咧，就去呢間 Draftland 啊。咁呢間酒吧嚟講咧，最特別嘅嘢就係佢嘅 cocktail 咧都係預先整好咗。咁你點嘅時候咧，佢就會喺後面好似斟啤酒咁樣接俾你。我都係去咗先知，原來香港都有一間，我一次都去下先。台灣人真係好啊，仲請我哋飲多3杯試下味。啱啱就去完 Draftland 就飲咗一杯 refreshing 啲嘅嘢，咁就開咗一位，而家就去下一間 Kitty Taipei， 唔知係咩嚟嘅，都係上網揾嘅啫，咁啊試下佢啦。呢間係有啲賭場 theme 嘅酒吧啦，你見佢都放晒啲老虎機啊咁樣嘅裝飾喺度，一個值得加去嘅地方。一埋位就有杯 welcome shot， 我就幾中意佢個 menu 啦，有啲似舊年代嗰啲報紙啊。而佢每一杯嘢飲咧都會俾一個籌碼你嘅，咁喺啲指定嘅時間你就可以出去玩百家樂啦。贏咗翻嚟嘅籌碼咧就可以我嚟換一杯 free 嘅 cocktail 啊，又或者係一啲 shot。佢有寫有樣落多，但係你冇預咗係咁樣唱，我冇預咗佢咁樣上。我嘅髮型師同我講，去台灣一定要試下嗰啲刺身，因為近日本喎。食魚生飯做早餐，又真係幾似去咗日本嘅。一班人飲完酒，另一日咧都係遲起身㗎啦，所以咧食完個早餐咧，就又係時候食夜晚㗎啦。最主要係因為我哋 book 唔到餐廳，咁而又好想食呢間老乾杯嘅燒肉，咁所以就 book 咗一個好早嘅時間，好似係5點鐘定唔知5點半。先嚟一杯 Yeps 嘅啤酒啊，我嗌咗黑啤。介紹一下，這是澳洲和牛，虎式推400。跟住咧嗌咗個 set 之餘咧，仲嗌咗一個即切即磅嘅熟食牛啊！我想講呢餐係極度滿足，因為係有好多唔同 variation 嘅牛試咗。咁我都唔逐個講啦，淨係講啲我印象比較深刻㗎啦。例如呢一個係佢會燒完俾你啦，然之後點完個汁再放落個飯嗰度冚住佢，焗完之後咧又出奇地夾㗎喎，一啖趴落口我感覺咧勁爽，超好食呢一個。好緊張。反而呢個和牛三文治呢，我係有少少失望嘅。可能我覺得佢會好好食，而佢係普通好食。喺呢度食真係有個好大嘅好處，就係會有個人幫你燒。咁我哋一班人就可以好開心咁樣一路傾偈一路等食。
所以佢嘅服務質素我係會俾滿分。去到最後呢，就係我哋嗌咗嗰個斷磅雞嘅熟成牛啊，佢係油香收翻少少，反而肉香出少少嘅感覺。就咁點少少鹽呢，已經係好味到飛天啊！好，咁食飽飽之後呢，我哋就預備去飲酒啦，去試下台灣嘅酒吧。但呢，我哋就要下一集先有得睇啦。咁記住 comment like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記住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就咁。